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Yoyo 遊戲人間頻道。今日我哋降落喺人間嘅邊個位置呢？就係帶大家乘搭呢架去福岡嘅豪華列車。等我帶大家入嚟車廂度睇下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包廂啦。等我帶大家睇下。全車呢都以木製嚟做裝飾嘅喎。我哋呢度呢就係卡ทู，卡ทู呢就比較私隱度高啲。我哋行過去前面車廂位置睇下，一路沿途都好靚㗎啲裝修，簡直唔覺得自己喺架車廂入邊咯。而家我哋進入第二卡位置啦。哇，好靚，好 grand 啊！現場睇仲靚啊，係金碧輝煌噶。嗱，呢度呢就係卡賓位置啦，嗰啲位就比較 open 啲嘅。我返去食嘢先，睇下有咩嘢食先。哇！佢碟碟都好精緻啊，同埋一個 fine dining 嘅形式上啦，每一道菜都會介紹得好清楚，同埋啲服務真係好好啊。食完嘢之後，我睇下出邊有乜嘢可以買下啦。啊，原來有啲紀念品可以買嘅喎，例如呢啲列車模型啦，我都買咗架呢個紀念證啦。哇，話咁快就到遊步院啦！你哋如果想有呢個咁難忘嘅體驗，記得訂位啦〜